咦？哇！呢部咩機咁靚嘅？喂，陳豪，哇！你唱卡拉 OK 啊？喂，你喺度做咩啊？你哋都有埋呢隻機啊？咁正啊！喂，嗰 Sir，哇，好耐唔見啦喎！好耐冇見啦！我見到你忙啊嘛，你呢排唔係你好，你呢排唔係去邊度旅遊又有咩啊？好忙啊！我都唔敢話俾電話你。我都有睇你片喎，原來你哋都有賣呢隻機啊！呢隻機，呢隻機音王㗎，而家哦叫音王，音王嘅，音王做嘅，音王做啊！呢啲機係幾巴閉幾正喎啲音，呢波真係呢啲都一體機㗎啦，一體機始終嚟講就係方便啦，係方便。不過呢隻係咩出街都得㗎喎。喂，攜帶方面啱晒，我出表王高進，我 camping 露營用喎。呢隻機嘅話咧，而家嗰個價錢嘅話咧，俾大哥特價啦。即係我自己頻道嘅話咧，就係2380嘅。係。不過喺阿高進個頻道出現嘅話咧，2180啦。哇，咁正啊！多謝你。到時如果係需要嘅話咧，就過嚟啦。呢個機 OK 㗎。有第兩支咪，又係香港版 OK 嘅。係啊。不過介紹啲更加好嘅。跟住阿陳紅走先，入去先。哇！頭先陳紅出。呢排我哋買得最好一體機咧，係呢隻嚟嘅。哇！就係呢隻喎。呢隻之前喺呢個頻道有出現過，呢個係42個 cm， 係最巴閉係咩咧？我同你講啊，好呢架機俾你睇過先，底下咧帶兩個 subwoofer 噶，係喎，帶兩個 subwoofer 啊嘛，係啦，呢個係10個喇叭嗰隻，係呢隻咧係叫做一體機嘅天花板。哇！一體機嘅天花板啊！仲有你睇下後邊嘅話咧，係仲有後邊嘅話咧係可以另外播無線咪㗎。即係後邊仲有第6個咪窿㗎，仲有後邊有光纖同軸 AUX 輸入，即係話咧，譬如嚟講咧，你而家係嗰啲電視機個聲諗住唔夠靚，咁你就對條線落去啦。咁你呢個機嘅話咧，就當埋一個3巴嚟用，你冚落去嘅話咧，唔做點歌機，當一個3巴嚟用，咁都係 OK 嘅。哇！只係呢個聲嘅話咧，嗰個效果係 OK 㗎。咩 OK 就正啊！係呢個機嘅話咧，嗰個價錢嘅話咧就係2999，係3000蚊，走1蚊就計3000蚊啦。哦，3000蚊，係帶走啊 OK 㗎啦。仲有介紹多一台啦，係呢台機。呢台機嘅話咧，之前嘅話咧，我哋呢個機嘅樣啊，之前我哋個牌子就唔係呢個牌子嘅，係。但係音王公司嘅話咧，佢話呢隻機咁受歡迎，但係又想重新做翻佢，後尾又話咧又做翻呢個音王嘅香港版，係啦，係音質嚟講都唔錯嘅。大家見住啊，大家有需要嘅話咧就同我講，呢隻機又話咧有第2個版本，一個咧就係帶電池嘅，係即係可以攞去戶外啊，攞戶外就帶電池嘅，係帶電池咧就2999，如果唔帶電池咧就2799，性價比高喎。但係呢個機又話咧個缺點係咩咧？就係唔可以另外播無線咪，係同埋啲功能冇咁多，係。但係所有嘢嘅話咧，音響嚟講咧就有優點有缺點噶嘛。當然，冇理由我哋全部講優點，唔講佢嘅缺點。我哋講下佢缺點，佢嘅優點咧就係聲音唔錯，但係功能偏少。但係呢隻機嘅話咧就係咁呢隻機嘅話缺點嘅話咧就係冇得裝電池嘅，係又係唔帶電池嘅，就係一定係擺屋企用嘅。但係呢個機咧個好處咩咧？仲有黑色白色選擇。冇錯。係咁呢兩款一體機咧，個價錢係差唔多嘅嚇。咁好多人咧，仲有呢排咧都有人反饋嘅話咧，咁佢話呢個機我擺落去好睇係好睇，但係個點唱機咧，好似我一擺上嚟之後咧，哎呦，將個電視又咧遮到一半。咁唔方便啊嘛。咁有啲人都係咁樣反饋過啊嘛。係。一個係方便就係黐埋一齊。唔方便咧，有時一打開嘅話咧，就遮到個電視後邊啦。咁又唔可以擺喺嗰度啦。所以話咧，我哋又話咧，又多一款出嚟啦。係呢一款嘅話咧，就係一個喇叭，係帶埋2支咁嘅無線咪，係仲有呢個點唱機咧，就做到咧可以分開噶啦，可以分開嘅，即係我哋可以分開嘅。冇錯。咁呢個機嘅效果同埋呢一款嘅效果係差唔多嘅。唯一嘅唔同嘅話咧，係呢個機咧。就有帶雙重低音，呢個機咧就單重低音，係同埋呢款機嘅話咧咁樣加埋就係2780。哇，性價比高喎！2780呢隻就2999，呢隻咧就2799。咁呢幾款一體機嘅話咧都係賣得係非常之好噶。總之嘅話咧，
音響嘅話咧就有平有貴嘅，係有得自己。嗱，高進哥哥就暫亂你歌病，高進就中意巴打你，唔係樣樣嘢好似其他人哋嘅，其他人哋鋪頭樣樣嘢都話好嘅，唔會講啲唔好嘢。我就中意你老實。係大家嘅話咧喺度話咧，我哋喺度都做咗幾十年㗎啦。咁啊，唔知係阿高帥嘅頻道啊咧。而家仲啲 fans 仲唔記得我？如果唔記得我要點算好啊？梗係要利達音響阿莊華咁樣充30年，即刻加阿陳紅巴打嘅 WeChat 啦、微信號，有咩問題可以直接揾阿陳紅，可以直接揾我就 OK 㗎啦。咁啊，我哋話呢排啱先你喺度見到我喺度唱緊歌嘅話咧，其實係呢一套嘢嚟嘅。大家睇下，好靚喎！我哋呢一套嘢咧係咁樣嘅，有黑色同埋白色嘅。係呢個嘅話咧，呢個喇叭嘅話咧係30個 cm。係。呢個幅度係15個 cm， 好細個嘅喇叭。佢呢種喇叭嘅話，呢叫做同軸喇叭。同軸喇叭，同軸喇叭嘅話，你聲係好清晰嘅。啱先你見到啊咧，頭先聽你唱歌好正啦。你咁樣播出嚟個聲嘅話咧，真係 very good 嘅，好正好正嘅。我唱幾句嚟聽下，陳紅。可唔可以㗎？超時四海家鄉事。何地我能知？係啊 ，OK 嘅。能分醉醒夢世就容易，始終勝負只有天知。係啊，佢嗰個細嘅體積咧，然後出到話咧，嗰個聲音咧係好闊嘅。機仔細啲音響好正，好正嘅。仲有我哋呢架機嘅話，呢個擴音機係咁樣嘅，有帶呢個升降 key 功能喺呢度嘅。有時啲 key 唔啱嘅話咧，就係升下 key 降下 key 啦。冇錯。仲有我哋呢個咪你都知道，梗係啦，七隻顏色喎，七隻顏色啊，講少啊，真係。同埋嗰個點唱機嘅話咧，我哋咁樣嘅，我哋呢套咧就係4999嘅啫，4999。然後咧嗰個點唱機咧就係我哋有成10個 size，然後咧。覺得大同埋細就由你自己選擇㗎啦。啱啦，説出重點啦。同埋最主要嚟講咧就係香港版本。呢個仲有呢個機啊，呢個擴音機雖然嚟講咧，你見到佢嘅體積係好細嘅啫。係啊。但係佢嘅功能係全部齊全嘅。嗯。佢後邊咧有 ARC 啦、光纖啦、同軸啦，同埋藍牙啦，同埋 MP3 Play 啦。係。全部都齊晒㗎喎。全部齊晒，正所謂 all in one 啦。係啦 ，all in one 乜嘢都齊晒㗎。即係你有時你睇打啲遊戲機啦，或者係電視機。喺 YouTube 諗住要傳過嚟，咁我哋呢個機全部可以搞得掂，就啱晒大家啦。總之大家記得嘅話咧，要過嚟試下效果啦，先至知道我哋呢套嘅效果有幾正啦。好正，係啦，真係。呢套嘅話咧就係4999，係4999，係放心，好多人購買㗎啦，唔會同嗰啲3幾千蚊嘅卡拉 OK 組合咧，完全係兩回事嚟㗎。冇錯，兩回事啊，真係。如果你話一體機又方便。但係方便嘅話咧，出到嚟嘅效果同呢啲有啲區別。冇錯，要出重點來啊！仲有，哇，仲有啲咩嘢啊？係，仲有啲唔好成日介紹啲幾千蚊㗎啦，好唔好？梗係啦，我哋介紹過99蚊㗎啦，好唔好？唔係啊，化99蚊，係唔係啊，化99蚊？我哋99蚊嘅一隻可以好正㗎呢隻機，俾你睇過先啦。我都有睇你 channel 啊。係啦，呢隻機睇我 channel 係咁樣。嗱，朋友們，停一停先，記得訂閱埋阿陳紅子嘅 channel 啊！係呢個係呢個叫做藍牙嘅播放器，係 MP3 嘅播放器，係全部鋁合金嘅。呢個係可以插 U 盤直嚟播歌嘅。即係有時候咧，呢個點講咧？呢個機有咩作用嘅話咧？即係好似人哋啲屋企啊，以前嘅舊嘅音響，好似有啲天龍啊、雅馬哈啊，同埋嗰啲好多日本牌子嗰啲咁嘅影院嘅擴音機。係咁大多數嚟講咧，佢係唔具備呢個藍牙功能。係，包括揼機，啲歐洲嘅好多啲揼機係唔具備呢個功能，啲 HiFi 機係冇呢個 MP3 Play 同埋呢個 USB Play 功能。咁呢部機嘅話咧，就可以解決到呢個問題啦。第一個嘅話咧，佢有埋高低音調節啦，係音量調節啦，同埋有藍牙播放功能。即係我哋而家好中意用藍牙嚟播放功能噶嘛。當然啦。所以呢款機嘅話咧，就可以解決到你嘅煩惱。99蚊就可以搞掂㗎啦！哇，性價比超高，99蚊搞掂晒。係99蚊就可以用你套音響嘅話咧，又用翻現代嘅嘢，咁就 OK 嘅。嗱，朋友們有啲可能啱啱先至入嚟睇高進呢條片喎，大家記得嗱，記得 cap 圖利達音響陳紅，
有咩問題，音響上問題，梗係揾阿立咗華強不足30年嘅利達音響揾阿陳總。仲有咧，我哋仲有一隻嘢咧，大家呢隻嘢可能大家都好中意嘅，即係點樣咧？好似塊餅印咁樣嘅。喂，呢個乜家科嚟㗎？呢個乜家科嚟嘅？係。即係話咧，我哋呢個機係咁樣嘅，分開佢有啲嘢講究。係。仲有咧，呢個機係咁樣嘅，呢頭就播喺我哋電視機。係。播 HDMI 部電視機。係。咁我哋呢一頭咧 Type C 咧，就播喺我哋個手機。係。播喺我哋個手機。係。咁咪播喺我哋手機之後咧，呢邊就係播喺手機，呢邊就播喺我哋個電視機。係。咁兩邊嘅話咧，佢就咁樣嘅。我哋電視機，我哋有時嫌個手機嘅畫面太細啊嘛，或者睇咩咁嘅話咧，就可以做到電視機嘅話咧，縮細手機嘅畫面。咁就哇呢個喺 YouTube 擺到喺電視機度，哇都 OK 嘅。咁呢個機嘅話咧，呢個機咧叫做無線嘅 HDMI 投屏器。哦，無線嘅 HDMI 嘅投屏器。係呢個嘅話咧199。哇，性價比超高。200蚊，咁就可以搞掂㗎啦。哇！大家朋友們睇到高進呢條片，仲叭叭聲落嚟揾利達音響陳紅。咁啊，呢個係呢個係99，呢個199。哇！係咁啊，大家有需要嘅話咧，就可以過嚟。阿陳紅唔係話淨係買啲幾千蚊㗎嘛，99蚊、199都買得好多喎。都有啊。係啊，今日都有幾個客人咧喺澳門同埋喺港島嗰度咧行咗幾百公里行到過嚟，專門嚟買呢隻99蚊，經我哋買斷貨添啊，一日賣幾百個啊！你知唔知人哋點樣山長水遠都要揾你啊？因為你利達音響信得過，靠得住，一直喺度等住大家。係99、199，咁啊，大家需要嘅話咧，大家可以過嚟揾我。冇利達音響喺度。大家如果未去過陳紅上邊嗰個試音室嘅話，高進極力推介，一定要上啦，好正啊！如果係要試呢間嘅配套嘅話咧，我哋去我6樓試音室嗰度，安靜啲地方嘅話咧，問問我哋再試多次，試真啲，好唔好？冇錯，好啊！試下又唔使錢嘅。啱啦，說出重點啦。OK，咁啊，呢片到呢個先得喎，高進。好啊，好。咁啊，你上唔上鏡啊？嚇？你上唔上鏡啊？好，嚟。大家好，有出片王 Jazz 高進啦，記得揾我嘅好兄弟陳紅利達音響喺華強北捉阿來貨30年啦。好，唔該晒你。最緊要仲啊，唔好咁快拜拜住，仲要記得訂閱阿陳紅個頻道啊！自己出咗片啊，冇得輸啊，好嘛？好，好，下條片見。好，拜拜，拜拜。大家好，又係我出片王 Jazz 高進，大家知唔知我喺邊度啊？見到咁靚地方，梗係我哋偉大祖國中國嘅深圳華強北邊度啊？嘅賽格通訊市場嘅健康又快樂嘅康樂大廈。你知唔知高進哥哥今日揾邊個？梗係屹立咗華強北足咗30年嘅利達音響陳紅先生。好，未開始呢條片之前，我要鳴謝我嘅廣告贊助商排名不分先後，梗係有我哋今日主角，噔噔噔噔。利達音響陳紅先生亦都有贊助我高進片頭嘅廣告嘅，仲有邊個啊？梗係我另外一位好兄弟嘅青山啦，仲加埋我高進代言嘅，哇！中國名錶 Conrad 品牌啊，仲有張雪機車嘅香港總代理 David 哥哥啦，係咪啊？仲有邊個啊？哇！太多名謝啦，仲有我驚講漏咗啊！仲有深圳 Vivo 公司亦都有贊助我高進同我拍檔 B 姐所有拍攝嘅用品啦，係咪啊？好，我哋直入去揾阿陳紅先。噔噔噔噔，大家睇下，利達音響 ，Hello，陳紅。